今次介紹一個新地方，咁呢就好少香港人會嚟嘅，叫做深洲。佢喺湖南省嘅，國語呢就叫做郴州。咁呢個深洲呢，就係廣東人嘅後花園啦。咁啊，聽講都好多廣東省內嘅人啊、廣州人啊嗰啲都會過嚟呢邊玩嘅，因為呢好近嘅，喺香港西九龍站搭高鐵過嚟呢，大概2個半鐘左右啦，唔使3個鐘就到噶啦。咁都有直達車嘅，嚟到呢個深洲西站。而且我見暫時呢，喺香港西九龍出發嘅車呢，多數都係復興號。咁復興號都幾好坐嘅，又有啲叉電位啊咁樣，所以高鐵過嚟直達都幾舒服嘅。出咗深洲站之後呢，會轉右手邊啦，跟住一路行啦。咁你可以睇到啲指示牌咧，有特別寫住網約車啦，或者係公交車啦、長途巴士啦，咁睇你想搭咩啦。咁通常呢，我就會搭網約車多啲啊，因為網約車會比較方便咯，可能幾廿蚊咁就已經到市區。然後就可以直接去到酒店啦。咁通常我都會約定啲滴滴啊，或者係用花小豬啊啲比較平價少少嘅網約車嘅。咁佢專門咧有個網約車上車點嘅。咁你行到出嚟咧，喺馬路旁邊呢度咧，仲有個停車場位嘅。咁啲網約車都喺呢邊噶啦。咁好多人都喺呢度等車噶啦。咁你可以打電話俾阿師傅確認下佢個位置啦，然後就會喺呢度同佢講，我哋喺網約車點嗰度等你咁樣咯。打車咧，好快咧就到我哋住嘅酒店啦。我哋住呢個酒店咧喺深洲嘅御后里全季酒店，咁又叫御后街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咧都比較出名嘅一個景點嚟嘅。御后街咧亦都有一個叫做湖南嘅小鳳凰古城之稱啊。咁咧夜晚咧就特別靚嘅，日頭都古色古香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呢間全季酒店咧，佢都係設計咧配合翻嗰度嘅古色古香為主啦。咁啊樓層都唔係好多嘅，都係得5層。咁啊連埋地下，咁啊蘇花都幾靚嘅，覺得都係全季嘅一貫裝修啦，比較簡潔啦，木色為主啦，淺木色調啦，有個櫃子啦。跟住入到嚟前台咧，就見到個地方都幾開揚嘅。佢有餐廳啊，又有啲旁邊有啲 coffee shop 嘅位俾你坐下。咁然後我哋嚟到嗰陣咧，因為比較早啦，咁佢就仲有時間要執一執房先至可以俾我哋嘅，咁就未有咁快嘅。所以前台都同我哋講咧，你可以去御后里嗰邊咧，御后街咧睇下先，行下先，轉頭先至翻嚟，咁就會執好房俾我哋噶啦。佢呢邊咧仲有健身房，不過健身房就唔係好大間啦，得一個跑步機咧，同埋一個踩單車機咯。咁啊，仲有張台同凳咁樣啦。咁另外佢都有啲咖啡機啊、茶等等嘅呢啲嘅都有提供嘅。咁都幾舒服、幾 chill，都唔錯嘅環境。另外再轉入去咧，佢仲有洗衣房嘅。咁啊，洗衣房咧有4大部洗衣機啦，跟住有啲燙衫板啦，跟住有啲台凳俾你等一等佢啦。咁另外亦有啲洗衣液啊、洗衣袋啊嗰啲都有嘅。咁啊，設備都幾齊全嘅。咁如果你住得耐咧，其實可以過嚟洗衫咧，咁又幾方便嘅，真係。但係最後我哋行完呢個御后里之後翻嚟咧，咁呢間房咧就有少少出事啦。咁咧就下一集我開箱呢間房咧，再話俾你大家聽究竟咩回事。因為當日夜晚咧，我已經預約咗咧，要着漢服做旅遊拍照打卡。咁啊，連埋化妝啊，連埋服裝啊，同埋攝影師都有齊嘅。咁啊，250蚊人仔有找，咁我就做晒攻略嘅。咁所以就喺御后里嘅御后街呢度附近行一行啦。咁啊，睇見佢都有啲日式嘅烤肉啊，又有鮮牛肉啊、潮汕火鍋啊。咁然後對面咧仲有啲新疆嘢食添，有烤羊腿。咁見到佢呢度都唔少嘢食嘅。咁御后街嘅入邊咧，亦都有唔少飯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當時係因為要 keep 住個身材啦，咁啊想唔食嘢住先嘅，咁就簡單行一行，咁啊等到夜晚咧靚靚咁影完相之後咧，先至再大食一番。喺大家睇呢個深洲靚景嘅同時咧，我就講下我做呢個旅拍嘅一啲攻略啦。
揾咗好多間嘅，先揾到呢個比較算做平價又冇咁多陷阱嘅。咁我都可以 share 我啲攻略嘅。咁大家如果有需要咧，就可以直接問我啦。歡迎你留言 comment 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個深洲咧，其實喺嗰陣咧冬天嘅時分咧，你見佢綠樹唔係好多啦，但係咧都有啲綠化嘅，同埋咧佢好多旁邊有兩邊周邊好多店鋪啦，好多食肆啦，咁同埋呢個小橋流水咧有兩條橋，一條木橋啦，咁深洲橋啦，咁另外咧仲有一條咧就係嗰個鵲橋，係石橋嚟嘅，咁夜晚嘅時候咧就會更加靚啦。其實你見佢嗰啲建築咧，都係好古色古香噶，無論係街道啊，定係橋啦，定係兩邊啲屋咧，都係好古色古香咯。咁個感覺咧，你就會覺得同呢個漢服都幾襯嘅。咁當然啦，除咗漢服之外，亦都好多人着唔同嘅服裝嚟嘅。你睇下，有着一啲洛麗塔裝噶啦，好似好日式噶啦，卡哇伊噶啦。咁亦都有啲人係中意着啲民族服裝嘅。苗族啊，唔同嘅民族嘅服裝啊都有嘅。我特登咧唔揾呢啲旁邊街邊嘅旅拍館啦，即係呢啲影相鋪啦，因為咧呢啲咧聽講有好多陷阱嘅，例如咧你啲整啲假眼睫毛啊，又要加錢啊。或者咧，你本來話有影幾多張相啦，跟住然之後幾多10張，咁佢又話有啲影得好靚啊，咁你再加錢啦，每張又加幾多錢咧，就逼你要啦。咁然後咧，仲有啲咧就話叫你晒出嚟啦，跟住又要加錢啦。同埋咧，佢哋有分徵收嘅，徵收嘅即係真係幫你執相啦，執相咧有幾多張啦。咁如果好靚嘅，咁你又想執咧，又要加錢啦。所以要好小心啲隱藏條款啦。咁你要問清楚啦。例如佢會提供幾多張相俾你啦，會唔會提供原稿俾你啦？如果提供原稿俾你咧，你其實係可以自己執相都得，只要你識簡單嘅 Photoshop 啊，或者係你可以直情用一啲可能簡單嘅執相軟件，好似美圖秀秀嗰啲執咧，咁你自己其實係可以執嘅。所以要問清問楚先，仲有冇啲隱藏收費啊？有冇話服裝啊，或者係啲咩高級頭飾啊？咁眼睫毛啊又要加錢啊，等等都要問清問楚嘅。咁日頭一路喺度行魚后里咧，其實都會覺得咧，佢好舒服噶，好 chill 噶。咁咁啱咧就偶遇咗兩位小孩哥，咁喺度釣魚，咁係當地嘅小朋友嚟嘅。佢哋咧就會自己攞條好簡單嘅魚竿咧，一條魚鈎魚線，跟住就嚟釣魚噶啦。咁佢話呢個缸咧，佢真係叫做深洲缸啦，佢真係有魚噶。厲害，你們自己釣的？對，剛才還跑了一條好大的。這裡真的釣得到嗎？剛剛還跑了一條好大的。這個是嗎？那個這裡2條了已經。厲害，我操！剛跑了一條3斤，3斤多的。哦。我覺得就平啦，如果樓上。呢啲夜晚就開門啦，呢啲夜晚都開。哇！呢個仲要平喎，嗰啲咁平嘅。我見到啲旅拍店咧係好平嘅，跟住我上網一睇咧就勁多差評咯。原來都係有好多隱藏條款，所以大家千祈要小心啦。咁另外咧亦都可以喺魚后里呢邊咧影下啲深洲打卡位啊。因為未夠時間啦，我約咗係5點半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先食個少少下午茶墊下肚先啦，但係都唔敢食太多嘢啦。嚟咗呢間咧西式嘅餐廳啦，佢有少少似 cafe 咁樣嘅，咁就環境都幾靚嘅，最緊要咧佢係見到睇到個江景嘅。咁直情咧就接近嗰個深江橋呢條木橋呢邊旁邊咧，咁你有啲大型嘅落地玻璃啦，有啲卡位咁坐啦，都幾舒服噶。喺呢度咧影下相咧打卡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景點嚟嘅。咁另外咧，除咗樓下咧，佢仲有樓上嘅。咁我都上咗去樓上睇咧，原來佢地方都係好大下嘅。咁一樣咧，都係有好多打卡位嘅。你可以對住街景啦，影下對面一啲古色古香嘅地方啦，亦都可以咧臨江咧對翻個江景，佢仲有個大露台添，你可以上去嗰度拍照都唔錯噶。咁都係幾好嘅一個打卡餐廳啦。
佢嘅甜橙即係生果啦，同埋麵包醋咧都係送嘅。咁跟住我就點咗個下午茶套餐啦，有2杯嘢飲啦，同埋有一個 cheesecake 嘅。個 cheesecake 都幾迷你嘅。好多的 cream。哇，鮮啲，好靚。要人點嘅？唔知係有人點買，想知咪呢個？呢個唔甜，有呢個掉過呢個唔甜。芝士味都幾濃嘅。OK 就好啦。終於嚟到旅拍嘅重頭戲啦！呢間就係我問咗好多嘢，跟住佢都答咗我，有符合我要求嘅。佢係一間樓上鋪嚟嘅，喺啲民居入邊嘅，真係人哋屋企宿舍咁入邊3樓啦。咁你行上去呢，應該係自家屋企改建嘅。咁啊，一入到去呢，就會見到佢有好多好多漢服啊，唔同嘅衫啦。先挑衣服上。花。呢個太現代啦啩，後邊有頂帽喎。然後我把提供拿宝寶給你啊。好。黃色好睇，我自己邊有冇睇啫？冬天。呢個睇，冬天嘅唔係好多嘅，都係夏天嘅多。夏天比較多，冬天少啲。呢個都得，但係呢個素雅啲。呢個仲有單紅色。仲有呢啲。呢個麻麻地，你覺得呢個咁樣好睇定係冇呢個好睇啊？你覺得呢條嘢喺呢個中間好睇，係咪中間好睇啲啊？呢個 V 領，順手揭開揭開。哦，就呢個 ，OK。就是你學發型頭送的可以髮型有類似的，對，美格麗的一套。有點鬆分這樣。我們有福利，不要吃太多。呢度咧提提大家咧，可以之前做下功課嘅，可以網上揾啲圖片咧，然後提醒翻佢哋咧，你想要用咩妝容啦，或者係唔好太網紅啊，唔好太誇張啊，或者你個頭飾係要點樣啦，然後你要中分啦，定係咩髮型啊，披肩長髮定盤髮啊，呢啲都可以同佢哋提前講定嘅。這樣子的嘞，這樣子的。跟着桌子上貼。我在桌子上貼。好，你可以先看看好。好啊。化完妝就可以跟住攝影師出去外面拍外景啦。咁嗰陣咧已經係由5點半整到6點半有多，差唔多7點鐘啦。咁出到去咧，啱啱好已經着晒燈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拍去個靚靚夜景啦。你會見到佢同日頭完全唔同噶。呢個就係嗰個小鳳凰古城嘅美感啦。御後街嘅嗰個夜景出咗嚟咧，你會覺得佢係一種好中式嘅，但係又好靚、好現代化嘅感覺咯。因為啲燈咧真係好金碧輝煌啊！
另外我呢個女攝影師咧就非常之好啦，仲幫我指導埋我動作啦，教我點樣可以似一個千金大小姐咁啦，大家閨秀咁嘅感覺啦，叫我個身段要柔軟啲啦，同埋眼神要溫柔啲啦，咁感覺咧就好親切咁啦。咁但係咧我就做唔到啦，我眼神就比較兇狠啲啊。咁咧就佢一路都話我咧，其實應該適合着呢個戰國袍，或者下次咧應該扮女將軍會好啲。咁我應該扮男裝會好啲啊。睇嚟我都係扮唔到斯文，同埋扮唔到溫柔噶啦。咁最尾咧，佢又幫我指導咗我咧拍咗第二輯另外一種風格嘅相啦，就係比較調皮啲啦，可愛啲嘅。咁最後咧個成片咧就係咁樣啦。呢張咧就係其中一張精修圖啦。咁我呢個 package 咧一共有6張精修圖，然後40張原圖係冇收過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阿女攝影師係非常好，幫我影多咗咧好多張。我諗加埋都有70張定80張。總之佢都俾晒原圖我，又冇需要我加錢嘅。咁啊，我真係覺得佢非常之 nice 啊！呢個女攝影師都非常之有心機嘅，佢又會影啲大頭相啦，亦都會影一啲係有景嘅。咁啊，有啲 close up 咧，譬如佢話見到我着係橙紅色衫啦，咁佢特登去翻啲紅色嘅景啦。嗰陣啱啱聖誕咧，有啲紅色聖誕樹啦，咁啊叫我攞住啲冰糖葫蘆咁樣影啊。咁啊，雖然呢一輯相咧入邊咧呢個 close up 咧，我冇揀到我中意嘅相啦，但係其實如果執一執話都可以用嘅。咁啊，唔同嘅相咧，你都可以自己到時再執咯。咁另外跟住佢咧去完呢度咧，又要去木橋嗰邊咧又影啦。咁啊，影咗唔同嘅地方之外咧，佢仲會攞住一大堆唔同嘅道具俾你嘅。咁佢咧嚟到咧就一定係佢優先嘅，佢會幫你趕走其他已經影完相仲喺度逗留嘅其他旅客啦。因為佢哋搵食噶嘛，咁所以肯定係佢哋 first priority 啦，佢哋優先啦。其實除咗我之外咧，周圍都有好多人影唔同嘅相嘅。你見有啲頭飾係好誇張啦，同埋係好網紅 feel 嘅，仲有男仔都有影噶，影啲武俠啊、公子哥兒啊都有嘅。咁啊，佢都有唔同嘅道具俾我嘅，有啲燈仔啊，有線啊，各款各樣咁樣啦。咁你見到啲精修圖咧，好似同我有少少出入咁噶啦。咁啊，另外咧最尾佢仲會去翻嗰個叫竹林啦，嗰個位度啦，咁啊同你影多幾張嘅。成個過程咧，佢好似都影咗差唔多半個鐘左右啦。呢半個鐘影完之後咧，佢哋會擺翻啲相上去佢哋嘅百度網盤度啦。跟住你亦都可以 download 啦。咁佢有啲時間要執相嘅，咁可能會第2日俾翻啲相你啦。我記得當晚咧，我係着住啲衫咧行咗個圈先嘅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再上翻去佢嗰度揀相啦。咁揀完相之後咧，佢要徵收咧，就應該要第2日先俾你嘅。咁同埋咧，佢收咗錢之後咧，都係第2日俾網盤你啦。咁然後你可以上百度網盤度下載翻自己啲原相啦。我覺得幾好嘅一樣嘢咧，係你可以一路着住嗰啲漢服咧，行到咧10點11點先俾翻佢，佢話都冇問題嘅。可以影埋身材。之後就係到我專屬攝影師幫我拍片啦、影相啦、打卡啦、出片啦，即係出靚相、美圖嘅時間啦。你我一路行向前啊！除咗有靚人，仲有靚景。你睇呢個深洲夜晚幾靚，周邊嗰啲建築咧開晒燈咧，真係好靚啊！再加上咧江入邊水入邊嘅倒影咧，你會令到啲燈咧更加靚、更加璀璨。唔怪之咁多人中意嚟呢度啦！打卡咧真係一流啊！你睇下我若有所思嘅樣。專業拍照，10元1張，即拍即取。專業拍照，10元1張，即拍即取。
喺呢啲景點咧，就有嗰啲專業影相10蚊一張嘅，咁都幾貴。其實我而家呢度成 set 嘢加埋都係238，就已經有40張原圖底片，跟住精修圖即係幫你執相咧就有6張。咁其實如果你要攞啲精修圖咧，你可以同佢傾嘅，咁啊有唔同嘅 package 嘅，但我覺得都夠玩啦。咁啊自己又可以周圍行下，同阿攝影師影完之後咧就自己自拍下啦，自己可以做下一啲唔同嘅 pose 啦，咁都覺得幾開心嘅。咁同埋我覺得呢個 package 夠啦，嗰6張其實我已經夠用啦。啲人通常用9張係因為佢哋要擺去 WeChat 嗰度咧，擺去朋友圈度俾人睇嘅。你可以過啦。之後就有非專業舞者跳嘅漢服中國舞，亂咁擺 pose。咁但係咧，我建議大家咧真係帶一對咧，可能係白鞋啦。我嗰日就着咗白色波鞋嘅。咁其實你都可以帶一啲可能係漢服相配嘅鞋啦，咁就會更 match 啦。請大家欣賞專業舞者嘅舞姿啦。因為我去到深州嗰陣咧係得4度嘅啫，嗰陣聖誕節期間都幾凍嘅，但係咧一樣有一啲人咧抵冷貪燒傷啦，咁佢一樣都係可以露肩啊、露背啊，或者着啲薄紗嘅，咁就冇我着得咁厚咁冬天 feel 嘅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夏天咧，應該大家都係着類似呢啲衫噶啦。咁如果你覺得想要 sexy 啲話咧，就可以揀呢種衫啦。呢邊除咗有阿叔唱露天卡拉 OK 之外咧，啲景都好靚嘅。咁另外亦都有一啲小朋友玩嘅遊樂設施啦。你見佢都係幾土炮下嘅，但係咧佢啲閃閃燈咧又真係幾吸引啲小朋友玩嘅，都幾得意。之後咧真係忍唔住啦，終於卸晒妝之後換晒衫咧，就想去大食一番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去揾咗一間附近嘅餐館啦，咁就試下去當地嘅特色菜。由於片長關係咧，我下一條片咧就會講下我食咗啲咩當地特色菜啦。我揀咗呢間叫牛耳啦，另外亦都會開箱全季酒店嘅2種唔同房型俾大家睇。記得睇我下一條影片啊！